喂，Kenny，好耐冇見啊！Hello，新年快樂，大家好啊！係啊，成個月啦，成打王個月。天堂籃板王啊，係啊，我仲係天堂籃板王，你係上帝二世祖 Kenny 啊係嘛。喂，咁今次我哋講啲咩先嗱？無敵杯完咗啦，咁然之後上次我話打鬼佬嗰個繁星杯打完啦，咁最近我又打咗個商界杯。咁然之後，咁我哋今日講啲咩？我哋今日嗱無敵杯就上次就四海打 Bad Joe 就 Bad Joe 贏咗，跟住就四海叫爸爸啦。咁然之後又話翻下年再翻桌再復仇啦。咁然之後狂牛我個 friend 狂牛就打贏咗，咁然之後佢 call out 四海，但係又變咗打 Flash Daddy 喎最近。但係 Fast Daddy 喎就又走翻出嚟打咩？佢好似冇應承喎呢樣嘢。喺泰國我唔知啊，安排緊啩。喂，咁我哋今日講啲咩先？我哋今日咁咪講係商界杯。我啱啱打嗰個，你有冇睇過乒 highlight 啊？乓睇我個 social media。有，梗係有啦，睇咗你係啊，你打鬥嗰啲片段咯。咁就你可以講解下，你講一講下你個對手咯，乜嘢來頭咯，同埋你今次打嗰陣時，你有咩預備啊？冇，今次真係冇乜預備。今次我本身都係喺工作期間，跟住就因為我係一步練拳啊嘛，咁啊多謝宮田啦。咁宮田就誠邀咗我去打商界杯，佢話有人因為受傷退出咗，咁啊叫我去臨時拉夫，叫我去打。咁啊打一個朋友係應該係老細嚟嘅，咁佢叫阿冼。哇咁佢都好犀利喎，佢哋即係我啱啱去到，我唔知道佢哋叫商界杯格鬥局係咩嚟啊？哦，原來佢哋有個叫格局啊，格局嘅課程，咁咪應該係啲商界嘅課程啦。咁佢哋有班人，咁阿冼就好似係啲做 funding 嘅老細嚟嘅。咁佢哋就有個 program 話100日由新手就變上擂台咁樣，咁即係佢哋操3個月啫。咁我一步練拳嗰陣時都見到佢哋嘅，咁變咗佢臨時拉夫20日之前先同我講，我都冇時間操，仲做緊嘢，上到去真係冇乜狀態，跟住最後點數輸咗咯。因為我見即係我上到去一開始諗住新手應該唔係好勁啦，但係一嚟咗4拳中咗重拳嘅，仲要係跟住即刻要認真啦，即刻要即係出力去盡去同佢打，但係無奈個狀態冇乜啦，冇乜就俾人點數輸咗咯，最後係啊。咁今次你打同上次你打嗰個嗰個西人即係嗰個係咪繁星杯啊？繁星杯嘅時候，你係咪繁星杯準備多啲啊？繁星杯梗係準備多啲啦，繁星杯最主要因為佢挑我4 round，咁我 feel 到佢好想贏嘅，即係個 banker 嚟嘅。咁阿 Team 啦，咁最後我哋都做咗朋友啦。咁啊佢嗰度最麻煩就係4 round 啊嘛。咁我上次都講過啊，我同咗阿狂牛去練就練氣咯。係啊，就係練嗰4 round 嘅氣咯。咁然之後咁就啱啱好捱到4 round。咁今次冇準備咧，去到就啱啱好捱到3 round啦。我只可以咁講啦，我個氣就係因為冇練得咁 intense 啊。咁同埋最後最深刻係臨尾要 make rate 咯，因為佢個磅定咗喺90啊嘛。咁我 make rate 嗰幾日我真係唔食嘢，跟住最後嗰日水都唔飲，走去踩單車流汗咯。跟住啱啱好到磅。係啊，咁同埋宮田邀請我啦，咁我本身諗住想去講我個故仔嘅，咁但係最後都係冇得講咯。最後個主持人話得返30秒俾我講，跟住冇得講。即係我唔知係咪有啲魔鬼勢力喺背後啦唔想我講啦。咁你其實原本嗰個 script 你想講啲咩？你可以喺度講。哇！我個 script 想講啲咩啊？我開翻個 script 先嚟等陣。最主要都係，其實我係 for 嗰日特別準備咗個 script 嘅。嗱，你等我開翻啊！我而家喺電腦度開翻。
同埋因為我本身你依個商界杯，其實你想得去打，咁你想達成到啲乜嘢？其實個古仔，因為其實哇，佢今次搞得幾成功啊，都幾受歡迎，即係都幾多人去睇啊。佢全場爆晒800人咁樣咯。咁然之後係個氣氛係幾熱烈嘅，即係你培新擂台兜頓爆晒場咁啦。咁嗰日喺九龍灣搞咧，都係爆晒場嘅。佢靠係每一個拳手去叫啲 friend 過嚟咯，即係佢哋商界嘅 connection 真係幾勁啊！我揾翻我嗰個 draft 出嚟先啊！原來我編咗出嚟喺台面就有一份。咁我其實本身我 send 埋俾阿宮田添啊嗰日。anyway 係啦，咁我想講啲咩咧？睇睇先。一開始就開場啦，就話啊大家好，今日好開心嚟到格鬥局啦，即係跟住就多謝我對手阿 Kelvin 阿冼先啦，打一場好精彩嘅拳賽。因為我準備個稿嗰時候我唔知輸贏啊嘛，咁我又話不論輸贏啦，上到擂台就贏啦。咁跟住就我其實想講個古仔嘅，咁就呢個就冇機會講啦。咁我其實一開始介紹自己啦，我自己係一個 IT 人，做咗15年。FinTech 咁，然之後本身係打籃球嘅，咁最近1年先打拳。咁其實今年咧，其實今年係我第一次上擂台啊嘛，即係無敵杯係我第一次上擂台，即係上年7月啦。咁但係我到而家已經1年上咗3次擂台啦，係啊。咁然之後佢哋個格鬥局咧個宣傳片咧就問咗句為咩而戰，咁跟住我就圍繞住呢個 topic 去講啦。咁我為咩而戰好喎，好 positive 喎。咁然之後我首先就自嘲一番先嘅，就話其實 Gary 咧，大家打拳嘅朋友見到我，覺得我好煩，即係成日喺 social media 度或者喺啲 group 度去 call J Paul 啊，跟住又走去打無敵杯，又打繁星杯，跟住又想我哋去即係聲稱好專業嘅律師會嘅 IG 度 call out 嗰班失德律師啦。咁然之後我又 call out 以前 Cubital 嗰啲 partner 咁樣啦。咁然之後，咁其實我嗰日就想即係自嘲一下自己，喂，咁你嚟得商界杯呢班都係老細、商界精英，咁我嚟到呢度咁做咩咧？即係我嘅狀況，我係破產噶嘛。咁我嘅狀況就係咁。然之後我就想講就係話，10年前我創業，咁嗰間公司叫 Cubital，咁然之後變咗一個準嘅獨角獸，9億美金嘅市值。一開始就做到捱更抵夜咁樣做到病啦。咁我個 partner 阿 Andy 就夾埋個 MyWest Venture 嗰個 David，同埋我大學師弟阿 Winston，咁攞晒我所有股份。咁呢10年咧，我由創業咧就變咗打官司啦。打官司咧又變咗毒舌大狀真人版咁樣啦。咁然之後咧彈盡糧絕，咁咧家人朋友會借個錢俾我噶嘛，咁我還唔到，又俾唔到法庭喎。咁最後對家申請我破產啦。咁我呢個情況，咁我點會係商界精英？咁我點解要走嚟打商界杯咧？咁之後咧，我就想講嗰班魔鬼咯，就係話10年嚟其實係變咗一場仗咁樣咯，係對抗呢班黑暗嘅魔鬼。咁然之後一個一個嘅失德律師，嗰啲律師仲要我俾錢佢嘅，咁再加埋律師會、大律師公會、法援署、海關。海關其實係冇對侵權做嘢嘅，咁但係律師會、大律師公會同法援署係拖延同埋包庇咯。咁喺呢場戰役入邊，到今時今日為咩而戰咧？我就係想回答嗰個為咩而戰嗰個問題咯。咁我一開始其實係真係為咗自己嘅利益嘅，咁但係咧，你一路個 experience 一路落嘅時候咧，你就發覺喂，原來我其實對抗緊係整個法律界即係喺香港今時今日根深蒂固咗幾十年嘅啲所謂系統性腐敗啊！即係如果大家有睇呢個大埔大火就知
所有嘢都係系統性腐敗啊！即係你明知道佢貪污，但係你又捉佢唔到嘅，佢又可以咁樣行好多年嘅。咁然之後到呢幾年啦，到呢幾年我自己嘅轉化啦，即係上次講咗就揾翻耶穌啦。咁然之後同時就發現社會上有好多人受苦嘅，咁所以就想將成件事變成一種即係無我大愛嘅轉化咁樣嘅。咁然之後中間發生咗好多神奇嘅事啦，咁啊神嘅呼召啦，咁就會令我明白到呢一切嘅安排都係有目的咯。咁如果你睇到個大火，即係傷痛之餘咧，其實歸根究底，其實就係香港嘅系統性腐敗裏邊嘅，只係其中一角嘅冰山一角啊！即係建造業。咁如果即係咁嘅情況嘅話，咁其實我戰鬥嘅意義咧，就係為咗我受到呼召之後，我要去fight 呢啲 corruption，同時即係上次我講過啦，有個新嘅 project 叫 Attribute，係要去改革個慈善，去幫到啲頭先講受苦嘅人，去發光咁樣。係啊，咁所以其實成件事就係 build and fight 咯，即係 build 我 project 同埋 fight 呢啲系統性腐敗啊。咁好係啊，咁所以大概就係咁啦。咁然之後我就想 call 翻之前啲律師，即係嗰個 Peter Wong 加埋嗰個 Jenny 張。嗰個 Jenny 張係女人嚟嘅，咁我揾啲女拳手想同佢打，但係我想 IG 我個律師會我照 call 埋佢先。佢唔會同我打嘅，但係我 call 佢咁樣，係啊。咁但係佢哋其實佢呢兩個咧，佢江湖傳聞咧，呢兩個人咧，其實唔止害我一個嘅。佢10幾年嚟咧，好多人咧俾佢哋玩到破產啦、坐冤獄啦、黐咗線啦，都係佢哋。咁所以其實我上呢個擂台，另外一個最大目的咧，就係想揾翻嗰班苦主出嚟，可以如果最好就 form 到個苦主大聯盟。咁就一齊聲討呢班咁嘅腐敗嘅人，或者叫律師會搞個 forum 邀請翻佢哋上嚟講下咩叫系統性腐敗，法律界咁樣都得噶。即係唔係話佢哋咁，但係佢哋個睇法係點咧？咁其實佢哋都夠尷尬，因為我覺得呢個一定唔會發生嘅，因為律師會唔會咁做，因為律師會自己都有份。我覺得唔係，我覺得我係有證據，我直頭有 email。係證明佢哋幫Peter Wong 拖延，咁而家最後咧，我係想做一個英文版嘅主禱文 The Lord's Prayer 嘅，係啊，咁呢個其實有原因噶，呢個我係而家講唔講好咧？因為我覺得英文版太多人，係啊，咁係咯，所以即係我 summarize 先啦，即係總之你就係用呢個擂台想 expose 嗰啲法律界嘅腐敗啦，呢個城市香港呢個城市法律界腐敗，同埋你想透過拳擊凝聚嗰班苦主，跟住去expose 嗰班人啦做嘅嘢咯，就係咁啦。咁其實呢樣嘢同我做嘅嘢都有少少似啦。咁即係你話大埔火災嗰邊係建築業嘅腐敗啦，係咪先？咁我 call out Kenny Chan 亦都係咁嘅原因，因為佢嗰陣時大埔火災佢講嘅嘢實在太過冇，即係太過黐線啊嘛。咁所以我就係想藉住佢用培生擂台呢個機會，就用個擂台去打佢咯。因為就係同樣都係原因啦，都係得一來就係想為佢講嘅嘢負翻責任啦。第二樣嘢就係亦都係透過擂台嗰個時間去即係講翻，即係令到香港嘅人都 aware 翻呢個建築業嘅呢個城市發生咩事，同埋建築業嘅腐敗，即係令到呢場大火咁多人冇咗屋企咯。所以係啊，大家 align 即係算唔算 align 到咧？都係嘅，大家其實個 intention 都有少少似。我覺得 Kenny Chan 即係嗰個 Kenny 係黑人憎嘅。咁然之後你打佢，咁我覺得要有啲即係點講之後要有啲你想帶出嘅 message 或者效果咯，即係咁呢個當然打完之後再講啦。但係就第一可能可以諗定先香港人
係香港人一半其實你當佢娛樂性啦，娛樂性睇又好。第二樣嘢win win 啦，就係第一娛樂性又好，第二樣嘢就係我直着我就係直接就係想打佢，就係想揼佢啦，揼佢個嘴啦。第二樣嘢就係嗰個 Kenny Chain 黑人憎，你又想打柒佢啦咁樣。唔係，總之為咗佢講嗰個嘅嘢，我想揼佢個嘴啦，就係咁樣。第二樣嘢就係咁你咪 call out 佢嘅時候，叫佢輸咗要掌嘴咯。係啊，我直接喺擂台打到個嘴，好似打尾佢個嘴，J Paul 咁樣。係 J Paul 打尾佢個嘴咪得咯，使鬼使搞咁多嘢咩？跟住之後就同香港呢個城市講，同香港市民同埋大埔火災居民即係講翻少少嘢，就係代表即係我想即係揭露翻呢個社會嘅即係唔公義嘅事情，同埋呢個黑暗，即係我想用翻或者用翻一個 prayer， 或者用翻即係呢個城市係需要耶穌，就咁解。咁之後就咁樣啦 ，wrap up 咯，就係咁。咁其實我哋今日完要講下個 The Lord's Prayer 先得，因為 The Lord's Prayer 就係 Your Kingdom Come 啊嘛。呢個係咪主禱文嚟？你咪講緊主禱文？你話係啊 The Lord's Prayer 咪主禱文咯。天主教叫天主經啊嘛。咁但係個 translation 咯，我覺得係，即係我中意英文。我哋未到個 point 啦。咁但係就而家就係籌劃緊呢樣嘢啦。但係當然，但係你頭先講你話要揭露黑暗嘅嘢，咁你係想即係譬如我揭露法律界啊，咁你會唔會有個 target 啊？定係你都想一齊去揭露法律界，定係點樣？冇我冇我個 story 冇關於法律界嘅嘢，所以其實我 connect 唔到，係啊，所以咁但係你又話想揭露啲黑暗嘅嘢喎，咁你都要大埔火災就唔夠黑暗嘛？大埔火災黑暗，但係點解我會覺得有少少係借啲意過咗去咧？因為其實你建築界嗰啲即係點講啊？佢雖然黑暗，佢雖然貪錢都多，咁但係其實有好多係佢哋點講啊？你貪咗都見唔到嗰啲噶嘛？咁你其實個底層邏輯點解我會話法律界咁 Q 大問題咧？跟住黃子華都拍咗《毒舌大狀》出嚟啊！最近佢有套《夜王》啦，咁雖然唔關事啊，咁但係拍得出呢套電影，其實成個系統啊，最底蘊嗰層就係個法治啊嘛。咁你法律界貪污啦，咁然之後冇人捉到佢第一層啦，捉到佢之後，咁代表小市民嘅律師正義一方嘅，同代表邪惡一方，即係話佢哋揾咗咁多錢就係大財團啦。咁佢哋又使橫手咁樣，咁啊點咧？揾人恐嚇你，揾人賄賂你律師，揾人令到你個律師唔做嘢咁樣，咁又點咧？我嗰單就係我個律師唔做嘢，咩都唔做，拖跟住再我咁樣啊嘛。咁有啲就係話做嗰樣嘢其實唔使錢嘅，又 call 個天價俾你咁樣嘛。即係 discourage 你喎，佢好多呢啲 tricks 噶嘛。咁你變咗，喂，你而家講擺明車馬法律界大火啫，咁你真係上到庭啊？嗰班律師幫邊個啊？即係你上到庭，其實同我哋入個 ring 打擂台一樣嘅。即係如果我唔知你有冇試過去法庭啊？個官咧喺香港咧，法庭嘅角色咧，佢唔係走去尋找真相，然之後再判斷嘅。佢個角色唔係咁樣啊！你有機即係正常人有機會誤解佢嘅角色係咁啊！即係如果識法律嘅朋友可以 correct 我，如果我講錯嘢，我而家仲係 newbies 嚟嘅啫。但係以我經驗咧，我得出咧上到法庭咧，其實係兩班律師喺度打拳嘅，即係個法官係冇責任幫你講任何嘢，就算佢知都好，佢可以 hint， 但係佢唔能夠幫你講任何嘢。咁即係話你個準備充足同你個法律知識先係上到庭，就好似上擂台咁，你要出拳先有得贏。你唔識出嗰拳咧，你就冇得贏。即係佢係一個權證嚟嘅，佢唔係一個，即係佢只不過根據法律做權證，佢唔係一個呢度好似爭啲嘢喎，唔該你提供呢樣嘢我再判啦，唔會咁樣講啊，永遠咁樣係會對面唔公平嘅。即係佢個制度係咁樣，即係個法官唔係幫助尋找真相，係判邊個講得
合理啲 A or B 咁樣嘅啫。即係我民事係啊，嗰邊係咁啦，刑事嗰邊如果你有啲法律知識，有啲有良心嘅律師、法律界朋友或者識啲法律嘅，可以走嚟 correct 我睇下嗰邊係咪咁？嗰邊好似仲難啲，嗰邊有舉證責任嘅，好似啲咩毫無疑點咁樣先可以嘅。即係你個刑事係個門檻更加高嘅，變咗。即係我覺得就係咁咯。咁變咗件事就係話，喂，視乎嗰啲律師嘅啫喎。其實咁你如果律師本身幾十年個文化都係腐敗嘅，咁點搞咧？係啊，Kenny 你諗下係咪啊？冇得搞，就係冇得搞。唔係你可以消化下呢件事。我就話喂，咁你而家話拉啫，咁拉完上到庭咁啊點啊？即係黑人憎嗰啲就出晒名嗰啲就拉，係啊，暗砍貪污嗱，有樣嘢我就想問你，咁但係你拳賽你冇可能長篇大論講呢扎嘢嘅喎，唔係，所以我咪你想講咩？濃縮到一張 A4 紙咁講。咁佢見到我張 A4 紙又好似唔俾我講咁樣，咁我唔知係咪唔係，因為你太多，你講得太多啦。你拳賽你根本你冇咁嘅，即係你咁冇咁嘅，咁你要濃縮到去短到係你要濃縮你啲 content 啊。因為我真係其實好有啲人咁冇經歷過，咁佢 connect 唔到咁嘛，即係佢可能係啊，但係我要即係嗰個 moment 要喺短時間之內去感染到大家嘅，真係有啲難度嘅。咁嗰個主持人都話去翻我哋 social media 嗰度啊，咁我哋可能經營個 social media 好啲咯。咁之後可能學下點樣整個人 IP 咁樣咯，係嘛？ anyway，總之就係即係你想用拳賽去平反翻呢個城市一啲唔公義嘅事情啦，跟住但係你拉到你係法律界嗰邊嘅腐敗啦。咁我下一場即係我計劃自己下一場就係想講翻大埔火災嗰啲，同埋即係名正言順地喺台上面砌低啊 Kenny Chan，跟住係啊，就可以啊。為香港人去做翻一個交代之餘，就繼續揭露翻呢個建築業嘅腐敗，同埋去 say 個 prayer 喺一個城市入邊，因為呢個城市係太多罪嘅積累。就係咁啦，呢個就係簡介，就係要做嘅嘢咯。今年係啦，即係其實都係清走呢個城市嘅罪啦，係嘛？係啦，就係主要唔係總之揭露啦。第一樣嘢就係唔係首先第一步就係要打拳賽，呢樣嘢係無害。第一樣打拳賽就係點樣砌佢，第二樣嘢就係砌完佢之後，就係你要表達去城市香港人呢個城市去表達翻首先點解要砌 Kenny Chan 咧？第二樣嘢就係交代翻大埔火災嘅事情。希望中山有啲 donation 俾翻大埔，即係大埔火災居民啦。跟住就之後就係為呢個城市去禱告，因為呢個城市太多黐線嘢，無論係唔係淨係法律界嘅法律界或者建築界或者呢個城市係太多即係罪惡城市，簡直就係太多黐線嘢發生。咁跟住就係為到受害者嗰啲人 say 個 prayer 去交代翻，即係去係啦。加埋最尾 ultimate 嘅時候就係講翻即係 Bible， 講翻少少 Bible， 講翻俾翻 credit 耶穌啦。當然呢樣嘢就係明啊。咁所以個 Lord's Prayer 咪最重要咯。Lord's Prayer 就係耶穌教啲門徒點樣去 pray 嘅時候嗰個方法嚟噶嘛，最簡單嘅。但係問題就係即係我唔知你係咪 call to， 我唔知道你自己本身對係咪真係 call to 去 boxing 呢樣嘢啦。咁但係如果當擂台上面係一個你代表罪惡嘅時候，對一個擂台對面嗰個人係直情係邪，即係你想砌低嗰條友嘅時候，你真係要砌低佢，你真係100% 要即係。咁好 bless 啦，因為而家我對親嘅對手都全部做晒朋友嘅。我真係想打嗰啲咧，佢上到嚟咧，佢應該會死咗噶。係友誼賽唔係問題，友誼賽係建立經驗或者建立 relationship 冇問題。我打譬如新擂台，我都同阿天同同其他人做咗朋友冇問題。咁但係
但係個最終目的上擂台，當然做朋友當然係啦，咁但係上擂台係想揾你最想砌嗰條友砌佢啊嘛，同埋你想係係啊，啱啊！但係我想砌嗰啲，佢唔應機噶嘛，佢哋係 hide in the dark，即係佢 hide 但係 behind hide behind 個律師會，hide behind 佢自己個 business，佢唔係。夠膽出嚟面對噶嘛。但係 Gary，我有樣嘢好想問你，咁但係其實我聽咗你咁耐啦，咁但係我又覺得，但係你想砌嗰班人，其實嗰班律師嚟過，佢唔會上擂台嘅喎，咁呢樣嘢你 connect 唔到喎，拳賽同嗰班律師，其實佢哋唔應你，唔會上擂台喎，哦，咁你為咗啲咩啊？佢 unlikely 應我啫，咁我 call out 佢，我 call out 佢係一個 invitation 嚟噶嘛，咁我都要 invite 佢噶，咁佢唔上嚟係佢嘅事啦。咁我譬咁如我 call out J Paul，J Paul 都唔會同我打噶，喺呢個 moment 係唔係，咪先？但係問題係 Jake 本身佢係有打即係搞緊呢啲拳賽啲事，咁你 call out 佢唔睬你係另外一回事啦。咁咁但係你其實好簡單嘅，你要鋪橋搭路，你揾個老細中山幫Peter Wong train 佢5個月免費贊助一間 gym 一部咁俾佢去 train，跟住 train 完先同我打咯，都得㗎。但係嗰班友本身可能佢都唔係做開呢啲嘢嘅，佢係更加唔會睬你，即係拎唔到啊！你明唔明啊？即係佢本身都唔明，覺得。我梗係明啦。咁但係我 call out 佢都係一個動作啦，我都要 call out 佢㗎。咁另外就係即係呢班友其實佢哋個玩法係咩？你見到我今日個 background 咧，其實你會見到有啲 hints 嘅。咁當然我唔講實啦，因為所有嘢都係我推理揣摩嘅啫，未必係嘅。咁即係嗱，有啲酒咧就個名就明王啦，咁個波圖就寫住 Master of Hell 咁樣啦。咁我唔知啊，spiritual 人有啲知識嘅都知道係guide緊大家去邊個方向嘅。咁但係即係我唔估啦，佢可以係好人嚟嘅。咁但係咧somehow 就係好似佢贊助咁，跟住我就好似冇乜機會講嘢咁樣。咁嗱，我唔會話佢老細係好人壞人，乜都好，因為我做唔到，我唔係嗰個 judge 嘅角色啊。或者我喺 video 咁樣啦，我就話呢個酒嘅老闆會唔會我哋有一次坐低傾點樣去揭露香港黑暗嘅嘢，係啊，咁都可以㗎，係咪先？咁或者佢要做 marketing 嘅，咁佢咪大家諗下點樣一齊做 marketing 咯。咁即係我又想點講啊？即係我唔judge，但係咪所有嘢通晒咧？嗱，我呢個我亦都唔可以肯定嘅咁講。但係如果 somehow 次次佢嚟到我就講唔到嘢嘅話，咁我只可以咁樣嘅啫。咁我變希臘神話咯，由海格力斯咯，係咪先？係啊，咁嗱，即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研究下希臘神話啦。海格力斯係做乜嘅？睇下啦。咁當然耶穌先係 the truth 啦。咁我最後都係跟住Jesus 未必係海格力斯。海格力斯係個角色嚟嘅啫。咁可能都係變翻哲西斯嘅。即係你有睇呢個英超啊嘛？係嘛？阿 Kenny 有冇睇過？有 Gabriel Jesus 係巴西嘅，佢個 last name 又係 Jesus，佢叫哲西斯啊。係啊。咁係咯，咁所以10分鐘 wrap up，十分鐘 wrap up。係啊 ，wrap up 啊！我哋今日做唔做個 prayer？ 定係你想講多啲你嗰邊咧？係咁係啊，你講太多，跟住我繼續講下我啲。係啊，俾你講下啊嘛！你話想講葉問，你話想講你打功夫嗰邊啲故仔啊嘛？係咪？冇啊，其實就葉問啊，咁即係純粹係當然啦，咁上擂台咁都係純粹武術咁為俾翻少少credit 即係
即係我本身詠春啊嘛，咪俾翻純粹擂台贏下個感覺，然後之後俾翻即係俾翻啲 credit 俾阿師傅咯，係啊，咁啊，因為始終師傅過咗身，咁啊佢自從過咗身之後都冇乜點練拳，跟住就啊係啦，純粹係當然啊想同教練開拳館啦，咁當然就之後教小朋友詠春啦，嗯，喂，純粹係俾翻係啊。咁你上擂台會唔會耍啲詠春出嚟玩下咁樣啊？其實 boxing 就好難嘅，因為你唔係嗱，你聽我講一樣嘢先。我早幾日咧就去咗睇一場，即係嗰啲拳擊總會嗰啲拳賽，有啲 international invitation，跟住最後嗰場係阿天打嘅。但我唔係想講阿天贏咗2次冠軍呢樣嘢啊。佢再之前咧有個好似叫張咩律，總之大家可以 check 下，應該打咗好多年拳。佢上到去咧係 in style，好似打醉拳咁樣打拳擊啊！跟住佢係贏咗之餘咧，仲要係全場鼓掌啊！即係佢有個 style 咁樣去贏咯，即係你睇得出佢係好有經驗，然之後去贏，即係即係佢雖然係好似打醉拳咁，但係佢每一拳都係中嘅喎，佢又閃到晒對手嗰啲拳啊，對手就擺個好正常嘅架出嚟咁樣。咁我諗緊啊，你詠春會唔會同 boxing 有得 mix 咧咁樣？嗱呢樣嘢，呢個係好嘅 topic。首先講詠春，其實好多招，其實你打拳套咧，所以啲其實呢個係爭論性其實好大，因為其實本身咁多年，其實好多國術級嗰啲師傅都唔會上擂台，就係咁嘅原因。因為其實佢打咗拳套，因為始終 boxing 係 sport fighting，即係其實同 traditional martial art 係有一個好大個 gap 嘅，即係佢首先你打拳套，你係好多嘢，你好多立啊，你好多掌啊，嗰啲出唔到噶嘛，即係你其實係兩種唔同嘢嚟嘅，所以係你係 mix 唔到啊。咁但係當然有啲基本嘢可能會出到啦。其實我睇翻自己喺培生擂台嗰段打鬥嗰段時。其實我都有做到有啲詠春嘅影子入邊嘅，即係我唔知咧，其實 喺 YouTube 嗰陣時，即係我見有啲觀眾佢都留言話，嗰個二世祖出咗啲榜首，佢都見到我出咗啲係，咁但係其實係兩回事嚟嘅，即係其實詠春 boxing 同埋截拳道有少少 kickboxing，即係你要戴 MMA glove 咯，即係。其實詠春你要戴嗰啲 MMA 嗰啲手套咧，你先可以做到嗰啲好多嗰啲嘢係。所以 boxing 其實你戴咗拳套之後咧，你好多嗰啲掌法啊、嗰啲立啊、嗰啲其實乜都你已經冇咗7成嘅，係啊。喂，但係嗱，你可唔可以用日字衝拳同埋嗰啲腿法咧？即係走步法都有。喂，腿法更加唔得啦，腿法即係你踢人更加唔得啦。佢扮踢啊嘛，你可以扮踢，但係走位咧。近排我自從即係翻香港之後，我又走咗去學截拳道嘛，跟住其實可以用下截拳道嗰啲步伐，所以我學完之後，跟住我翻去揾教練啦，跟住教練佢話：哇，你做咩嘢？你個步伐唔同咗。跟住佢都發現咗我用咗啲截拳道步伐係啊。係咯，即係真係想打拳嗰陣時候，即係上到台嘅時候，成日大家唔記得咗啲 footwork 用唔到啊！即係我又唔係好似宮田咁成日喺度跳嚟跳去啦，咁佢係閃避型啊嘛，好勁啊嘛，啲閃避係啊！我閃閃下，大家就見到個耶穌打隻3頭狗啦，後面係香港嚟㗎。係啊，佢閃下，即係你可以唔閃噶嘛，你可以做固定型噶嘛。你睇住佢閃完之後，即係有佢。即係揾隻手行住，即係嗱，你冇閃啦，跟住嘭咁樣。唔係啊，你望住佢閃邊邊，咪一日有佢咯。即係估啊！逼下先，係呢邊行咯。你喺中間，你判斷嘅，你閃左邊，閃右邊，一嘢咪勾拳勾佢咯。係正。anyways， 總之其實詠春上到擂台，其實係冇咗6-7成嘅，係啊，即係其實兩個唔同嘅 sport 嚟嘅。你詠春其實係 traditional martial art，因為佢好講求套路或者嘢，同埋佢其實係即係智慧術嚟嘅，即係有多其實你睇翻佢好多 technique，其實係立嗰啲立嗰
嗰啲防守啊，其實嗯，佢係一個好保守型同埋一個智慧型明啊，一個，同埋佢好多立嗰啲踢啊爭啊爭嗰啲又唔用得，根本係啊，你其實兩雙擂台其實係兩回事嘅，所以好多國術嗰啲師傅係唔會上擂台，因為佢我唔知你之前有冇睇過Manny Pacquiao 打嗰個韓國嗰個人都係啦，即係其實嗯佢韓國嗰咩 DK 啊，係啊 DK 韓國個 DK 都係佢好多理論性嘅嘢，其實佢可能係 video 做到，但係其實一上到個 boxing ring 嘅時候，你因為 boxing 嗰個 ring 個制度其實係你限制咗好多嘢，佢其實係啊，其實係根本就係蘋果同橙，根本你就上到擂嗯，台係啊，你做嘅嘢係唔同咯，係啊，一個係 所以 sport，一個真係一啲實戰嘅，即係埋身可能俾啲普通人用嘅。唔係始終係個 rules 啊，因為個 有 boxing 係個 rules rules 係係咯，你唔可以立，你唔可以用爭，你唔可以用其他崩嗰啲壞好多嘢，係。係喂嗱，咁我哋最後嗱，仲有一個 topic 講嘅。頭先我哋好似一開波傾嘅時候，講唔講四海嗰啲 content 啊？定係下次先講啊？死海 content，佢有毒嗰啲 content。誒，有毒嘅嘢都可以講下噶，講下有幾毒啊嘛。唔係講完好，講完之後，我哋可能有個轉化噶嘛。我本人冇乜留意佢喂，呢啲呢條片如果 send 咗俾四海，咁佢都會睇噶，係咪先？佢睇啊，我諗唔啱佢睇喎，佢要睇嗰啲要有車有女嗰啲喎，我唔係，咁佢睇完，唔係佢話佢邪修啊嘛，邪修。哦，唔係我嚟啦，睇完咪更加正咯，即係佢邪修，希望佢修成正果啦，咁最後揾翻耶穌啦，我哋講嗰啲嘢太多太健康啦，未必啱佢口味嘅，佢太健康啦。食開重口味嘅係咪先？哦，咁樣，唔係咁我想即係都會下佢睇下咩狀況嘅。喂，咁我哋如果 wrap up 嗱，我哋今日試唔試下 say 個 prayer for 香港先？因為我其實好想哦，講嗰個 The 你 Lord's prepare 咗 Prayer。咁你咪可以 say，你 prepare 咗可以 say 咯，係咁樣。係啊，the Lord's Prayer 咯，the Lord's Prayer 咯。咁呢個應該我唔知英文係有幾多個 version，即係好多 Bible 都唔同嘅。咁我講咯，一係好唔好啊？好啊好啊，咁跟住就 wrap up 咯，我哋今日係咯，嗯係啊。咁let's pray。好，the Lord's Prayer。Our Father who art in heaven, hallowed be thy name. Thy kingdom come, thy will be done on earth as it is in heaven. Give us this day our daily bread, and forgive us our trespasses, as we forgive those who trespass against us. And lead us not into temptation, but deliver us from evil. For thine is the kingdom, and the power, and the glory, forever and ever. Amen. 係啊，咁就嗱呢個 係啦，prayer 點解我咁想講咧？其實有原因嘅，我哋可以下之後嘅 podcast 再講。咁會係啲都幾爆嘅嘢嚟嘅，係啊，即係其實好多人唔知嘅，唔知佢就 kind of 有個 deception 出現咗咁樣，即係大家嘅東西咁樣。咁我之後我哋 deep 啲再講。今日其實都夠 content，係嘛？係啦，咁就期待嚟緊我哋Gary 可能會再打多啲拳賽，咁我期待今年睇下我 prepare 到個揮啦，其實咁就我哋今年報無敵杯啊嘛，要入決賽啊嘛，我哋講咗啊嘛，上次你記唔記得啊？真係都唔關事嘅。其實我發覺參加完，跟住其實佢最尾都係揾唔啲白卡嗰啲係。我哋白卡聯盟都冇參加到，直接可以上去打決賽。係你贏咗嗰兩個真係入咗去噶嘛？贏咗嗰啲即係阿狂牛同阿柏森，最後真係上去抽噶嘛？真係好抽嗰兩個嚟噶嘛？但咁係我見佢決賽嗰啲其實有啲一大站，其實都冇參加過嗰啲擂台杯。係咁，我哋 prepare for the worst，hope for the best 咯。即係我而家呢個擂台，你望下個背景，咁 Jesus 喺度啫，打嗰隻三頭狗好似係海格力斯嗰份 job 嚟噶嘛。
咁海格力斯好啦大隻噶嘛，好好體能噶嘛，咁你至少 show 翻嗰個樣出嚟先啦，係咪？地下嗰啲酒唔關事噶嘛，抌咗佢啦。唔係攞嚟飲嘅，係啊，嗰個老細可能係好人嚟嘅，攞嚟飲咯。但係我就唔係好中意 Master of Hell 咯，Master of Hell 可能係 Jesus 嘅。我見下教練先，我近排未見佢，我同教練傾下偈先。唔係，我呢排要操體能噶啦。嗱，我一陣做完呢個 podcast 有50下掌上壓，我哋上次講做完 podcast 50下掌上壓啊嘛，你會唔會做啊？我開完呢個會，我下個會又要開會啦。係嘛？嗱，咁我會做，你都做啦。咁我哋今日係咁多啊，多謝大家聽我哋講嘢。好，OK，係咁啦。識咗。